呢個門口位置啦，呢個係客廁，一入門嘅左手邊，咁有窗嘅，連接呢個廚房，長形 L 設計。咁而家我哋去客廳位置啦，客廳位置、客飯廳位置啦，呢個連接呢個露台嘅兩邊窗。咁而家我哋去露台呢個位置啦，咁望到呢個米埔景啦，非常之開揚嘅闊落，非常之舒適。咁而家我哋行入第一間房先，咁呢個係主人房，闊落個大床啦，同埋一個大衣櫃置頂嘅。咁景觀亦都非常之開揚嘅，主人房都係望到米埔景嘅。咁到最後一個細房啦，咁景觀亦都非常之開揚嘅，望返嘉湖嗰邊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